喂，搞錯啊！報司令台報道。咦，青青，你做咩面青口唇白啊？尋晚見鬼啊！你點會喺度㗎？我哋入嚟換衫啊嘛。你今日嚟做咩啫？鬼得閒跟住你啊！我哋入嚟先嘅。你係吊緊鬼定吊虛鬼啫？我班學都跟住嚟。你就係紅面社最 fit 嘅林青青。好話啦。你就係中五班最有希望嘅代表。失禮。點知失禮啊？簡直失敗啊！驚輸到冇面見人，帶定條繩嚟自殺啊！喂，死啦！呀咧，出到場你就知。你點啊？嗰個大山婆，我真係頂佢唔順啊！要快啲換衫至得啦，啊！長氣。喂，你咁你冇事嘅，我同你通咗靈，之後你見到我，佢哋見我唔到嘅。各位比賽嘅同學，請馬上到場外集合。喂就要出場啦！而家係場上進行緊嘅擲鐵餅嘅決賽，代表紅面社嘅就係林青青。啊！代表藍莓社嘅係隊長高個人。而家係舉行緊標槍決賽。100公尺短跑，最後召集。而家仲係藍莓社領前緊嘅，林青青加油啊！冇再失敗啊！ On your mark， set。我哋又做咗皇帝太監，點解啊？大勢已去。藍莓威，藍莓威，紅棉冇得揮，紅棉認低威。持光條對高個人嚟講，真係話都冇咁易啦。我要抗
抗議啊！我明明跳過咗㗎，冇理由㗎，真係跳過咗㗎。我推。哇！林晶晶跳過咗啊，為紅棉姐帶來好多分數啊！而家睇下跳遠項目又點啦？係。半米都冇喎。決賽，高人喺呢方面一向都好出色嘅，睇佢今次可以拋幾多10米啦！得1米喎，打破最低紀錄。冇理由嘅，冇理由嘅，冇可能嘅。紅棉姐只係領前少少，最後一項4人接力賽，睇紅棉姐可唔可以後來居上。不過高矮太懸殊，機會都好微啦噃。On your mark, set。睇嚟大局已定啦。最多我手在後邊呢。藍梅姐係最先交棒嘅。咦？佢揸住咩啊？汽水樽。熱狗。On your mark. Set. 我希望憑佢自己嘅實力贏返一次。
輸手倉，我終於贏翻一次啦！清晶，影多張，望呢度。